呢間嘢其實上市都唔係好耐啫嘛，佢有係啊，價都係呢幾年嘅事，即係可以咁講。你由疫情之後，我記得2021度先至開始有價有嗰個數據噶嘛，佢都係即係嗰啲嘅嘢公開噶嘛。咁你呢幾年根本未有一個熊市俾我哋見到，未見到嗯熊市嘅時候咧，就真係未見過究竟佢衰起上嚟可以去到邊度。嗯。咁所以咧，即係而家啦嚇，好似所有嘅數字，即係無論係而家畫面上面嘅呢個 net charge off 啦，即係反映翻佢嘅壞帳率嘅情況啦嚇，都係屬於偏低嘅水平咧。其實係未足以俾我哋去評估啦嚇，佢嚟緊啦，去抵禦嗰個宏觀咧，如果真係惡化落去嗰個能力喺度嘅。再睇啦，就個收益同嗰個 operation expense 啦，咁你都睇到係有個 gap 嘅，咁亦都解釋到點解23年後期咧，即係佢有錢賺，因為我相信佢喺收入嗰度咧，佢係即係 keep 到啦，keep 到個增長啦。但係同時間嗰個開支嗰度咧，佢亦都撳得到嘅。嗯佢一路喺2022、23嗰頭咧。佢係有辦法去將嗰個 revenue 嘅增速咧係快過嗰個operational expense 嗰個增速嘅，咁就 widen 咗嗰個中間個所謂 profit 啦。嗯咁但係呢個 profit 咧其實就冇 further widen 嘅，即係你見到 keep 住呢個 gap 繼續去，咁即係話。